今個片段咧都幾有趣嘅，我就嚟到荃灣呢度南豐中心啊，就有啲示範咁啦。咁就入到嚟一間空置咗嘅，都係寫字樓啦。咁啊點解講一講呢？因為呢度呢出邊有個好大嘅窗口，望到荃灣一啲一般人平時好難見到嘅景物。咁呢度我介紹下啦嚇，就好多地方呢我都有一定認識啦，因為有時有啲工程做開啊，或者我其中一啲工作一向都係做啲城市區域研究啊，即係每個地方個城市嘅角落啦，譬如荃灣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嚟嘅。咁我成日都想咧，即係介紹下荃灣好多特點嘅嗱。咁今次我由呢度講先啦。呢度望過去咧係荃灣地鐵站，咁上蓋就綠楊新村啦。地鐵車廠上蓋咧，通常都起好多樓啊，係地鐵嘅物業。咁荃灣地鐵站咧係荃灣線香港第一代嘅地鐵線，佢應該向1980年中度啦嚇，就已經應用㗎啦嚇。然後綠楊新村呢個上蓋咧都係陸續咁分幾期咁陸續完成啦嚇。好啦，咁咧所謂車廠咧幾方面啦嚇，咁嗰個綠楊新村個平台底下咧就係個車廠，咁車廠咧就一般晚上停啲列車啦嚇，咁然後亦都有適量嘅維修可以做到。每條線咧嚇，譬如乜線都好啦，荃灣線啦、沙中線啦、中央路線啦，一定都有個車廠嘅啊。好啦，咁咧就好多時啲列車都要調度嘅，尤其去到尾站啦嚇。咁我哋有時搭地鐵咧，去到尾站，譬如荃灣站啦，或者柴灣站啊嗰啲咁咧，去到個總站咧，個車都要褪一褪，然後就轉個月台嗰類嘢啦，嗰啲叫一個調度位啦。嗱，咁呢度可以睇到啦。咁一路去到尾咧，呢個距離咧就足夠一架列車即係車前褪後咁調度翻嚟啦。呢度見有兩條軌噶嘛，由嗰邊咧轉翻另外一條軌，就入翻去地鐵站裏邊適當嘅月台。咁地鐵個部分就好難講咁多啦嚇，或者講多呢度少少啦。咁呢度下邊你見咧嚇，呢度有啲我哋叫做 workshop 啊，即係少量嘅維修需要啊，或者擺存啊啲貨，譬如啲零件啊、路軌嘅部件啊咁呢度見到個位咧就水嗰啲啦。咁呢啲咁嘅空間咧，響另外九龍灣地鐵站咧嗰度睇得好清楚啊！呢度係一個典型代表啦。好啦，講所以上邊呢片山啊，呢片山咧全都係一個好出名嘅，我哋叫做道場啊。道場向即係中國式嗰啲啦，好似寺廟啊、道觀啊咁集中埋一齊咧，嗰一位叫道場啊。咁荃灣好出名嘅，已經有好多十年歷史㗎啦，戰前都成形㗎啦。咁其中古老啲我每聲我都褪下褪下，將佢 zoom up zoom down 嗰啲嘢嗱，譬如呢上到去咧呢一集。我以前細個即係10歲咁上下，阿媽帶過我嚟，阿爸帶過我嚟，即係有個叫普陀寺啊。咁嗰陣時就覺得都叫有啲規模嘅嚇，同埋都係一個有歷史嘅寺嚟嘅香港。咁收尾咧就一路喺橫邊咧，即係做多好多啦。咁其中一個好出名咧就係圓學院啊，圓學院咧都向呢個山嘅後少少啊，呢個山後少少，咁都有個小山坡啱遮住嘅啫。咁唔止嘅，咁臨到尾仲有一間，有幾間相關嘅，即係寺廟啊、道觀啊咁啊。唔淨止個山裏邊咧，即係你見到好多樹木啦嚇。
甚至去到呢度都係啦。呢度上邊咧，我再 zoom up 啲啦有一個青色嘅崖我唔記得叫咩名啦。我去過嘅因為有一輪咧，我香港專係抄啲寺廟啊、教堂啊去做我啲考察我對咩都叫有啲興趣，即係深入咁睇下嘅。我曾經都講過，試過有兩年零嘅時間咧，我所有香港墳場我去晒做一啲我好難講嘅研究嘅。但係當我哋睇晒所有個案咧，你要有一個結論啦咁整理下呢啲結論咧，都可以成為半篇小研究報告嘅。好啦，最後講多少少啦。呢度zoom埋去再睇清楚啦。係一條斜路呢條斜路咧上到頂咧就係城門隧道城門隧道臨尾就去到沙田嗰邊出翻嚟啦。咁一條咁重嘅隧道咧，一定有啲交匯位啊嘛，所以你見呢度咧落到嚟咧，近住呢個車廠呢度側邊咧，就有條早期啲嘅交匯道路，就駁翻落去荃灣。咁同一時間咧，呢度睇唔到啦就向個山嗰度咧，響呢個轉彎位，而家有架巴士行過前啲咧，嗰度有一紮樹咧，嗰度有個交匯位，個交匯位去邊咧？向去荃錦公路咁㗎，即係由錦田出翻嚟嘅，上大帽山山頂。上山頂呢度睇唔到向呢度有雲遮住，正式大帽啦。咁上邊都有啲樓宇嘅，咩樓宇？我有個朋友住到嗰時，我記唔得個名。我做呢啲咧，好多時都好，我叫好 ad hoc ad hoc 意思，我都冇諗住嚟嘅。突然間有機會嚟呢度咧，覺得有嘢講幾句，咁啊講一講啫嚇。頭先講到荃錦公路響個山腰嗰邊咁一路走上去。咁應該都有15、16年前㗎啦。即係香港啲公路一路都做翻暢順啲 upgrade 咗佢，咁所以咧就將呢個城門隧道出嚟個位咧，就做咗個新嘅交匯。咁呢度咧就係新嘅交匯啦，即係用呢紮樹木側邊咧咁隱約見到啦呢度隱約見到咧，而家即係綠化咗都好好啦感覺都見到有少少車行過。嗰度咧就係一個用個15年前咧做翻一個新嘅，就接翻城門隧道。咁城門隧道一路臨尾透過呢個交匯咧接翻落去屯門公路。咁呢個路段咧叫做5號幹線咁香港啲高速公路都以幾多號幹線嚟命名㗎。咁呢個係5號幹線。咁睇翻 highway 嗰個佈局啦咁香港不同嘅幹線都睇到譬如出名啲係3號幹線啦，後尾經過大欖隧道啦，另外8號幹線啦，8號幹線就比較出名啲嘅就有條叫做昂船洲大橋啦咁呢度5號幹線如此類推咁嘅樣。就我呢個視頻咧咁都幾得意下嘅喺呢度借用呢個位置咧介紹下荃灣。好啦，咁大致咁啦下次揾個乜嘢嘅話題同大家再傾下偈。呢個視頻仲有得繼續，然後我又轉過另外一個位咧，又睇到荃灣另外啲地方呢度下邊就青山公路，咁前邊有啲我哋叫做公屋村呢條村咧好有歷史嘅。我估計向50、60年代之間咧已經出現㗎啦。咁呢度下邊就青山公路啦。咁就前邊呢度有早天橋咧，就係頭先所講向城門隧道落嚟荃灣市區嘅一個通道。咁前邊呢啲樓宇咧就相對新啲啦，相對新啲都應該係70年代中後期嗰啲建築㗎啦。咁呢個角度睇到有限啦，即係荃灣舊區亦都係一個好有氣氛嘅舊社區嚟嘅，因為佢有即係一定嘅歷史。
我又再上再高層啊，都係南豐中心嗰度啊，呢度唔同晒，睇到嘢多好多。咁咧就嗱，我姑且解説就唔需要講咁多字嘅，不過向呢啲角度可以俾到一啲視野俾大家睇到荃灣嘅某個大氣勢啦嚇。就嗱都可以講幾句嘅。咁嗱，梗見啦，福來村啦呢度啦。咁福來村後邊咧，就有啲工廠大廈嘅。咁呢個位置咧都有一系列嘅相對新啲嘅住宅。嗰度最後嗰啲啦，亦都相對最高嗰啲咧，就係屬於荃灣西地鐵站嘅上蓋物業嚟嘅。咁當時做荃灣西啊，有少量嘅填海啊，咁屬於西鐵我都即係跟當時係2000年啊，我都跟得好好嘅，即係我對西鐵咧，即係當時都有幾深入下嘅考察啊，一路咁多年嘅工程咧，我都有影好多相啊，唔同嘅站頭咧，我都有成日咁去做啲記錄啊。咁再拉遠啲咧，隱約睇到汀九橋啊，咁呢啲工程咧對我嚟講咧都係即係一路會跟開嘅。睇下有咩值得講先。呢啲高嘅物業咧就都係最近呢10零年發展嘅。呢度再睇到咧，隱約睇到如心廣場啊，如心。即係俾前面呢個大廈遮住啦嚇，咁啲大廈名咧就可惜我冇特別考究啦，因為我都 ad hoc 啦都話嚟到見得呢個位可以做啲嘢，咁我拍個 video 咁嘅啫嚇。咁呢度又睇到頭先所講嘅嗰條接駁道路啊，由城門隧道一路落到去荃灣市中心。咁前邊咧都幾有趣啊，佢荃灣係50年代嘅建設嚟嘅，就當時佢圍繞住眾安街啊，嗰個範圍一路伸延出去啦嚇。咁嗰度好得意，佢一個小單位，一個小嘅方啊，即係土字邊做個方圓個方。咁街坊啊就用呢個方字，咁呢叫大波方、二波方、三波方，好似仲有4波方嘅，咁一個方一個方咁伸延過去嚇。我呢度以上下咧做一個小專輯咧，講下荃灣嘅呢舊區嘅特點。咁最後都睇呢度啦。你見我想睇咩？大天台僭建啊！新嘅僭建物咧就唔應該有噶啦。因為政府咧都會做啲記錄嘅，譬如話你已經20幾年前已經做僭建咧，有時係可以豁免咗啊！咁呢個都睇到好多。喺天台上邊咧就好明顯，啲淨係僭建嚟嘅，係有磚牆啊，有一個屋檐啊咁啊。而家新嗰啲係冇可能嘅。我好多年前咧講翻，都有一個唔係幾開心嘅經歷啊！我曾經咧買咗個天台，咁我好開心啦！天台咁跟住好似呢類咁做個僭建，咁使咗一啲錢啦嚇。咁嗰啲單位好細嘅嗰陣時，1982年買好慘，嗰時好貴。買完之後咧就戴卓爾夫人訪華，立即啲樓價跌晒。咁當時我做咗天台咧，好快脆咧就要清拆，因為呢個管理處啊，即係有啲大廈如果做得管理得好咧，佢成個管理處嗰度咧會佢會通知我拆，但係我唔拆咧，佢都奈我唔何。咁但係咧，佢就將我嘅個案咧就掟咗俾屋宇署啊 Building Department。咁結論咧就我收到告票。要上庭添，要罰埋款啊！當然更加要拆啦。我當時咧就住喺荃灣中心，荃灣中心離呢度冇幾遠嘅咋。喺呢度側邊行過去就係荃灣中心。好，呢個又講一段落先啦。南豐中心幾得意嘅，
咁啊，原來每個角落咧都有啲地方可以去到啊。咁今次咧呢個位咧又可以睇到南豐中心嘅荃灣咧，應該向北嘅方向啊。就嗱呢度就頭先講到咧個車廠最尾嗰個調節位啊，嗰啲路軌到呢度咧，前啲咧就已經係盡頭啦。咁呢啲土地都屬於地鐵啦。咁呢度下邊比較近啲睇到咧，就係福來村啊。唔同角度俾大家睇睇嘅啫。呢度都值得講講嘅。你見到有條行人天，有條行車橋。咁呢度就係5號幹線由城門隧道一路過嚟啦。咁去到邊咧嚇？去到就係嗱，呢度睇唔到啦。譬如後邊咧，呢度個卡拉後邊就愉景新城。呢個5號幹線好有趣嘅。佢當時做愉景新城咧，當時政府嗰個換地售地嗰個過程咧，有一個條款就係要容許咧，去嗰個5號幹線有條通道咧，打橫咁穿過愉景新城。咁愉景新城而家你去到咧都有個缺口位嘅，當然佢係即係遮住啦嚇，即係一般你嘅商場睇唔到嘅。咁呢個係比較香港少見啲嘅一個個案。呢個就係地鐵車廠最尾個段落啦。咁呢度咧5號幹線又睇得清楚啲，因為我上到一個比較高啲嘅位置啊。咁頭先講過啦，最早前就係個道場嘅荃灣區啊。咁上邊咧都有個咩寺院嘅，其中個寺院叫清涼法院，唔知我唔敢肯定係咪呢一個啊。我都去過下嘅。5號幹線都睇得好清楚啦，呢度啊。好啦，差唔多啦，我呢一個視頻咧都差唔多完結啦。咁就最後喺呢度收場啦。咁呢個南豐中心，咁我就好百厭嘅，周圍供嘅。咁供下供下咧，上咗天台，好簡單啫嚇。佢冇上鎖咧，我就入嚟參觀好，或者開下眼界都好嚇。咁呢啲咁嘅機組咧，對我嚟講咧都有啲研究價值嘅。即係我對好多話題咧都做咗好多資料啊。其中我啲資料就係 visual 視頻嘅資料。咁呢啲機我陣間都會影啲相啊。咁我而家停咗呢個錄影先，因為我喺度錄影緊咧，影相咧就會甩咗呢個 video 嘅部分啦。咁下次再揾啲話題同大家傾下偈啦嚇。